Hello 大家，我係 JVC 啊。咁呢個血光無暗的胡同呢個輪迴咧，竟然復刻喎。佢已經好耐以前出過，到而家先復刻。咁係人都打得贏啦。咁我就其實晨早已經通咗關，我記得係第一個禮拜已經通咗關嘅。咁就而家打到純粹攞嚟料嘅啫，係咯。咁未打即係未通過關嗰啲就當係一個挑戰啦。咁大家估下佢用咩隊咧？咁其實睇個 topic 都知道係用樂壇隊啦。咦？點解冇隻啱？冇隻啱心水喎，揀邊隻好？呢隻啦，求其揀一隻啦。咁好啦，咁個配置就係有奧丁啦、雙艾德同埋一隻新弓炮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入關。咁就我上一次咧就係即係半年前就係用水包隊嘅，就係雙水歐啦。當時雙水歐已經有9倍啦，不過而家咧雙包有成12.25倍喎，即係好難通唔到關嘅啫，係咯。唉，又怪講嘢，咁我都係暫時唔好講嘢住。OK， 6 com 1 set 疊珠都係得7 com 1。第三關，應該係頭12關都係小怪嚟嘅，係咪？應該到13關先有嘢打。其實12關已經係有嘢打嘅，係兩隻嗰啲叫咩？即係攞嚟升暗狂魔啊、火肥婆個技嗰啲咧，唔係幾清楚咩？咁就所以話前面係可以 hea 打嘅。係真係怪佢講嘢真係唔掂，真係。但我唔想咁悶㗎，真係唉。咁呢度原來呢度已經有個3屬盾，咁就有隻小怪喺度，小王。哇！你睇我亂轉都過。好啦，第6關啦。靈魂石嚟嘅，咁好耐都未試過打啲有靈魂石嘅輪迴啦。而家嗰啲全部都冇，黐線。虛幻輪迴又冇，喂，破防咩？吓？咁嚴重咩？OK。第八關應該係都係小怪嚟嘅，唉。第9關啦，就都係小怪嚟嘅，即係有冇悶啲？咁第10關應該唔係啦啩？我應該有種卡5G 嘅感覺，硬係好似特別少啊5G。好啦，第10關啦。一隻槍光同埋一隻水不死啦。我都知我都想知道我轉咩。真係唔可以講嘢，大家睇到個分別未咧？好啦，咁你當我偽草技都錯下坦技咯。咁其實坦技都係美王先要用一次嘅啫。咁靈魂石啦，靈魂石都係求其轉下咁樣破防就破防，破唔到防就慢磨咁樣。唉，真係我好討厭講嘢，其實我真係好唔想講嘢。但係跟住唔講嘢嗰啲人又話咩我唔配音唔想睇嗰啲片。仲破你哋唔到防？OK，
第12關應該係嗰兩隻兵，係咯，呢兩隻，一隻係攞嚟升木龍子技，一隻係攞嚟升民眾技，咁你哋行開得㗎啦。喂，天降咩？好啦，咁佢 C4嘅。13關應該係靈魂石嚟嘅，唔係喎，通天喎，通天教主，通天教主之後先係靈魂石，係我記錯咗。咁啊，風化珠就我啱先係唔記得咗嘅。如果大家識得睇嘅話，係睇得出我係唔記得咗佢有風化珠。好啦，咁就開咗隻新弓炮，就順利秒咗入到嚟第14關，今次認真靈魂石啦。咁就而家要做嘅嘢就係整下個地，整到靚仔啲，咁就冇事啦。咁你可以邊打住隻靈魂石嚟到，即係一邊打，唔係話即係攞條鞭去鞭策佢啊。係咯，可以打下佢先嘅，因為我唔想佢搏命連嘅講，因為下一關我記得係一入場就係先攻咁，就所以啲血量高啲入去係有好處，係咯，用乜嘢俾佢打死嘅陣間。雖然冇乜咁嘅可能，不過有時做定準備都好啲嘅。好，但我記得我有一個 friend 咧，佢真係入場俾人打死咗，佢好似用壓血隊，好笑。咁就而家就，咦唔係喎，應該鋪心珠，心同暗珠重要啲。喂，好恐怖，嚇死人喎！咁啊，跟住就好，咁啊，跟住水，跟住呢度燒一些暗珠，再繼續整。唉，好悶啫而家咪。整到無可再整嘞，咁我咁啦。咁希望唔好遇到雪女啦，因為雪女我會冰咗啲豬，咁我整嚟等於把揮啊。咁呢隻就係喂頂。OK， 好彩個 ban 我位 ban 得靚啫，如果佢係嗰啲喺正中心嗰啲，我真係殺咗佢。咁我專登留翻一隻心珠，因為呢一隊2隻已經可以回滿啦。好啦，秒咗。第16關係咩咧？其實我都唔知啦。7 combo 盾。咁7 combo 盾反映到我係唔可以講嘢㗎，一講嘢就大領落啫。守住6 com 加一些疊珠，哇！有暗珠天光，哇！喉嚨好痛。3、4、5、6、7 OK。7 com 盾啊嘛，使乜驚？好啦，第17關，17關係咩咧？呢度開炮嘅，我記得開炮。喂，撳唔到嘅。喂，撳到，啱先甩機係咯。咁呢度就應該就秒唔到嘅，不過就咦秒到喎！我記得當時係打2 round 先秒到喎，當年。呢度就燒咗粒風化珠佢先。跟住就呢度就點好？第幾關嚟？
第18關噶喎，咁我就都係咁樣做，心中有劇本㗎。CD2，好彩 CD2 啫。OK，咁啊，哇！2秒轉6 com 加 set 天降，唔係疊珠，黐線。好啦，第19關係阿基里斯就98回合內無視減傷咁開新弓炮同埋一隻艾德就夠啦。艾德跟住靠手轉啦，有啲唔慣當咗係2秒轉圈。boom！咁呢度就睇下先，呢度要進行疊珠嘅程序啦。睇下夠唔夠做先。其實個版面好 X 核突，就咁樣做。跟住就爆佢。冇 OX 緊張啊，大佬！123，123。好啦，靠你啦，艾德！嚟啦，艾德！咁其實就算打唔死我都要回咗血先啦，起碼都。咁正常情況底下應該打得死㗎。哎呀，拉唔切。好啦，咁回翻血就佢就打唔死我嘅。不過我相信我打得死佢 ，yes。300萬血啊嘛，我1700萬打埋嚟 ，yes。咁就人面鳥入手喎。咁其實今日咧話説已經係第2日嚟㗎，我琴日真係太忙要溫書。唉，今日考咗3科，聽日考埋，其餘嗰2科就考完啦。咁點解仲有嘢未考我都可以拍到片咧？我勤力拍片咯，咪就係。咁我話咁，既然我咁勤力咁打。咁就更加應該俾個 like 我啦，咁就呢一條片就去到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